好，剛才咧，大家已經聽咗一首就係叫做《任何環境不要懼怕》啊，記得啦，我話呢首歌咧係成為我哋加納即係查經班嘅一個主題曲啊，希望我哋每一次聽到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想起約書亞記喺第一章第九節講，神話你不要驚惶啊，更不要懼怕，因為你嘅神耶和華你嘅神必與你同在。無論你去到邊度，神都會保守你。冇錯，正如剛才嗰首詩歌講，縱然疲乏軟弱無助，全能嘅神會看顧你嘅。啊，今日咧，我因為有機會帶咗20位嘅弟兄姊妹啦，入到去而家呢個背景裏邊嘅廣州嘅東山堂啊，咁我哋咧希望唔單止去東山堂睇下宣教士啊，我哋浸信會嘅宣教士開嘅喎啊，佢哋點樣經歷到神嘅恩典，更加會睇下孫中山當年喺內地。尋求喺一間叫做博濟醫院，即係而家嘅孫逸仙紀念醫院啊，我哋能夠入到去睇下初期嘅醫療宣教士點樣開山劈石去幫助中國咧，能夠有一間西醫院啊，呢一啲都好值得我哋去紀念嘅，因為喺當中能夠成為我哋好大嘅鼓勵。如今咧，我哋就上主日學啦。咁雖然牧師唔喺大家當中，但我都已經錄影下，俾大家知道今日我哋嘅課程筆記啊。好，我哋嚟睇睇咯。今日咧，我哋要嚟睇一個嘅就係誰是你生命嘅元帥啊。通過咧約書亞記第5章，我哋去睇下當時出現咗一個好特別嘅人喺夜間喺約書亞面前。當佢如臨大敵，準備要去攻打耶利哥嘅時候，神就出現喺佢面前。佢問約書亞：你可唔可以脫去你嘅鞋，即係將你嘅生命主權交俾神？今日當我哋睇另外一套片，就係約書亞記，讓我哋都能夠更加嘅清楚知道。剛才大家已經睇咗另外一套片，就係關於約書亞記第5章嘅，而家我哋一齊嚟思想下。今次我哋會聽嘅課程係會講到大概3樣嘢。通過呢一章聖經，我哋去思想，當我哋要過一個信心得勝嘅生活，係咪真係咁難呢？作為年紀大咗，係咪我哋好多嘢都覺得自己唔得呢？唔係嘅，有咗耶穌，有咗呢個軍隊嘅元帥，你得嘅。另外，我哋要明白，當陣時，當佢哋過咗河之後，神要佢哋行割禮同埋守逾越節，一切都係想反映咗我哋即使年紀老大，我哋作為一個認識耶穌嘅人，我哋仍然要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同主建立一個好嘅關係。同埋我哋會問啊，嗰個軍隊嘅元帥嘅出現，其實想提醒我哋乜嘢呢？就係將生命嘅主權交俾主耶穌。而家我哋就嚟睇睇啊。原來喺第一開始嘅時候，當我哋一讀聖經，佢話河西嘅諸王有一個好大嘅感受啊。呢個感受就係大家所讀到嘅，諸王嘅心消化咗啦，唔再有膽量。其實佢係講緊即係話咧，佢哋心都怕晒。消化嘅意思即係溶解，即係乜都心都軟晒。原來當呢一班人好強大都好啦，但係有啲嘢衝擊佢嘅生命嘅時候，佢哋就會喪膽同埋泄氣。我哋會諗到，原來喺我哋年紀老大進入咗人生嘅晚年嘅時候，我哋話信咗耶穌有咩好呢？就係進入真正嘅安息，就係有天家嘅盼望。但係我哋唔係因為咁樣就白等天家，反而咧我哋要喺現有嘅生活裏邊咧學識過一個得勝有信仰嘅生活。咁即係話乜嘢啊？就係人生裏邊我哋唔應該有太多唔可能嘅思想。原來
有時我哋喺生命嘅裏邊信咗耶穌，我哋發覺我哋自己冇力冇氣，點可以見證報道呢？我哋發覺自己眼都蒙，係咪我哋讀唔到聖經，祈唔到禱呢？我哋發覺我哋自己信咗耶穌都好啦，但係一無是處，耶穌唔會用我，或者咧我已經老啦，耶穌點會用我呢？唔係噶，原來耶穌仍然俾我哋有好多氣力，俾我哋有好多嘅恩賜，俾我哋嘅能力。記唔記得啊？當使徒保羅喺一個嘅腓立比書裏邊，佢一個坐監嘅人，但係監牢冇困到佢嘅信心，因為佢信靠耶穌。腓立比書第4章曾經咁講，佢話我並不是因為自己缺乏說呢句說話，我無論喺乜嘢境況下低，我都可以知足。呢個係我已經學會咗，我知道點樣處卑賤，亦都知道點樣處豐富，或飽足，或飢餓，或有餘，或缺乏，隨時隨在，我都得咗秘訣。保羅講嗰句說話好啱我哋，佢話我靠住那加給我力量嘅，凡事都能作。各位弟兄姊妹，年紀大，我哋成日都話自己機器壞，好多嘢都做唔到。但係保羅話，即使我坐監，但係我唔會被佢困住。即使我發覺我自己有好多嘅缺乏，但係睇我嘅啫，就係我能夠因為耶穌嘅緣故，我睇到自己仍然好有，或者我哋睇見咗自己喺人生嘅飢餓啊、缺陷嘅裏邊咧，我哋話只要我哋仰望主耶穌，保羅就話靠住耶穌咧，唔係靠自己，靠住耶穌我哋就可以得着力量，喺每一件事上有突破。係啊，腓立比書1章20節，佢話俾我哋聽，保羅 set 定咗一個嘅界線，佢話無論點都好，照住我心裏邊渴求嘅、渴想嘅，冇一件事叫我羞愧，即係問心無愧。只要凡事放膽，即係做人嘅嘢就要心口寫個勇字，因為能夠有呢種勇氣，我哋先可以突破自己嘅界限，可以突破自己嘅限制。所以保羅話，無論是生是死，總叫基督喺我身上照常顯大。係啊，人生就係有時經歷到好多生同死。不過如果你能夠好似講好豁達嘅，我已經鋪身去啦，我已經靠住耶穌，我唔介意自己係咪有困難，因為我最介意嘅就係耶穌能唔能夠喺我生命裏邊顯大。各位長者、弟兄姊妹，我有時覺得我哋實在太看輕自己，因為耶穌基督既然拯救我哋嘅生命，佢一定唔會唔賜力量俾我哋去突破我哋嘅人生困難。佢願意幫你，不過你願意幫自己啊？唔好有不可能嘅思想。啊，原來咧喺佢哋進入迦南之前咧，神都提醒佢哋要回想起係5章第2至12節，即係意思即係話你要回想溫習翻日迦南要過一個新生活，但係你一定唔好忘記有3樣嘢。第一，你要設立一個屬靈嘅記號，就係話咧，好似佢哋5章2至9節話俾我哋聽，佢哋嘅生命通過呢樣嘢分別為聖，紀念大能嘅拯救，就係神咧一路都喺逾越節嘅食餐嘅裏邊話俾佢聽，神一定冇忘記你哋。當你應用呢一個嘅食呢一個餅喝呢個杯，正如我哋今日喺主餐嘅裏邊，我哋同樣都係去勾起自己，原來喺我生命裏邊有主嘅能力，呢個係主想交往話俾你聽，所以通過主餐係神要話俾你聽，佢已經為你死，所以今日我哋應該更加嘅擺上自己。到最後，原來佢哋神吩咐佢哋要進入迦南嘅時候，佢哋可以唔需要再食嗎哪，佢哋可以食嗰月嘅土產，不過就係要自己耕作，要自己耕田，所以呢個係代表咗享用神應許嘅美物進入迦南，但係同樣都係反映咗你要過一個自立長進嘅追求生活。今日我哋就嚟睇睇啊，喺一個第一就係講到分別為聖嘅生活。呢段嘅說話，我哋用熒光筆讀落嚟就比較方便同埋快啲啦。耶和華吩咐約書亞，就係話你要製造火石刀，第2次給以色列人行割禮。當佢哋行割禮嘅時候，係因為
從埃及出來嘅民眾，就係一切能夠打仗嘅男丁，出咗埃及以後都死咗喺曠野嘅路上邊，因為出嚟嘅眾民都受過割禮，唯獨喺出埃及之後喺曠野路上所出世嘅民眾，即係而家新一代就冇受過割禮，所以佢哋嘅子孫就係耶和華所興起要接續嗰班嘅即係祖先嘅，佢哋嗰班父母嘅，佢哋要喺路上，因為冇行過割禮，所以而家約書亞就為佢哋行呢個割禮。耶和華就對約書亞話：我今日要將埃及嘅羞辱從你哋嘅身上拎走，因此佢哋住宿嘅地方，過到河嘅地方叫吉甲。喺吉甲就係呢一個嘅滾嘅地方，即係話咧，所有嘅唔好嘅嘢全部拎走晒，直到今日。喺呢段說話就提醒我哋，原來喺創世記第17章第8至10節，當陣時神同亞伯拉罕立約嘅，記唔記得啊？立咗約之後，神就要佢同佢嘅子孫做一個記號，證明咗佢哋都吸咗神嘅印，而嗰個記號就係割佢哋嘅初生嘅男嬰嘅包皮。呢個割禮係表示咗唔做割禮嘅人就唔屬於神嘅群體。所以出埃及嘅男丁，其實佢哋個個喺未出埃及之前一出世就喺呢個埃及嘅為奴之地做咗割禮。不過佢哋因為冇信服時時都喺度埋怨神，所以聖經話俾我哋聽，佢哋都死咗喺曠野。大家見到呢幅圖啊，雖然神用火柱雲柱帶領佢哋，但係新一代咧，佢哋見到佢哋嘅父母親都死晒，佢哋就唔知道原來要接受割禮。所以去到而家呢刻間，當佢哋過咗河之後，神就要佢哋唔好咁快去做嗰啲所謂打仗嘅事，即係話咧，你要為神去戰爭嘅，你需要先做翻一個好簡單嘅，就係割禮。呢個割禮係表明咗神已經將佢哋祖先以色列人，佢哋雖然曾經喺埃及為奴好醜怪，但係而家全部都拎走晒呢啲嘅羞辱。呢個亦都表明咗，當佢哋冇咗呢啲嘅羞辱，佢哋成為一個真係神嘅子民嘅時候，佢哋就立志要過一個分別為聖侍奉神嘅生活。冇錯，今日咧，我哋作為基督徒，割禮其實相等於我哋嘅洗禮受浸。我哋見到咧，喺不久嘅時間，我哋將會有我哋迦勒團嘅3位嘅姊妹啊，佢哋將要受洗啦，或者權宜水禮啦，加入教會，加入耶穌裏。呢個就係表明咗佢哋願意將過去嘅嘢除去。今日你已經信咗主，你已經洗咗禮，所以你就好清楚明白，原來你要過一個分別為聖屬於神嘅生活，好唔好啊？好，第二方面咧，我哋亦都睇到就係紀念神大能嘅拯救。原來當佢哋過咗河之後，佢哋咧行咗割禮，而且佢哋仲要喺第10節講，以色列人喺吉甲安營，正月14日嘅晚上，佢哋喺耶利哥嘅平原守逾越節。你有冇記得逾越節係乜嘢啊？逾越節呢個意思，逾越就係表示咗神嘅滅命嘅天使喺當日，當神要進到埃及去殺每一個長子嘅時候，神嘅滅命嘅天使越過咗。逾越節嘅意思就係越過、超越咗，冇入到去以色列人嘅家裏邊殺佢哋嘅首個嘅長子。咁呢個嘅經過咧，喺出埃及記12章第2至12節咧係講得好清楚。時間關係，我哋冇能夠去慢慢讀到。不過我哋就話，當以色列人而家佢哋過咗約旦河，而家佢哋去到吉甲，正正就係正月14，就係佢哋第一次每一年佢哋要守嘅逾越節嘅時間。即係話佢哋已經離開咗埃及40年，喺呢一個埃及40年咧，可以講佢哋喺曠野冇守過逾越節，但係去到而家，神話你已經踏足咗迦南地，你就守啦，你就去紀念神嘅恩典。
紀念神一路都冇離開過你哋。其實守逾越節正正係以色列人一個好崇高嘅聚會，表明咗佢哋去紀念耶穌。今日同一樣，如果你有機會翻到教會崇拜，你會知道每一次我哋翻崇拜月頭第一個禮拜日，我哋喺講道之後，我哋都會有主餐嘅時間。主餐就係紀念到神帶領我哋通過耶穌基督越過離開咗罪惡啊，即係神冇因為我哋嘅罪惡而佢去處理我哋，反而因為耶穌基督流出嘅寶血就依稀喺我哋嘅生命嘅門檻裏邊，所以神就冇滅命。所以今日我哋同樣要紀念，如果我哋喺主餐裏邊，就係我哋同神有彼此嘅相交。嗱，呢個咧，大家而家睇到嘅圖咧，就係表示咗佢哋咧係點樣喺每一年嘅逾越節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喺佢哋嘅門檻裏邊咧搽咗呢一個嘅即係劏咗嘅羔羊嘅血。咁呢個表明咗神以佢哋嘅羔羊嘅血就越過佢哋，而且佢哋仲喺樓房裏邊一齊大吃一餐。其實逾越節咧，佢哋要食苦菜啦，飲呢一個嘅鹽水啦，或者飲用呢個鹽水，表明咗佢哋嘅人生咧滿有眼淚，滿有呢一個嘅苦。不過佢哋食嗰個逾越節嘅羊髀咧，其實就表示咗即係耶穌基督為我哋犧牲。我哋繼續睇落去嘅時候，我哋話唔單止佢哋要割禮啦，唔單止佢哋要行逾越節啦，仲有一樣嘢，就係神吩咐佢哋，佢話今日開始咧，我唔會再添過嗎哪。第11節、12節講，嗰逾越節嘅次日，佢哋就吃嗰個地方嘅出產。正當嗰日吃無酵餅同埋烘嘅穀，佢哋吃嗰啲嘅地嘅出產，第二日嗎哪就止住咗啦。以色列人亦都唔再有嗎哪出現啦。嗰年佢哋就開始要耕種迦南地，而且等出產。其實嗎哪係乜嘢咧？如果大家睇見喺你嘅左下角嗰個圖咧，你就會見到原來咧佢哋喺一個嘅入咗迦南之後咧，佢哋就農作啦。但係如果你睇翻右邊呢個圖咧，你就會見到佢哋好多人執緊嘢。原來佢哋喺曠野嘅時候咧，佢哋根本係走佬噶嘛，同埋佢哋根本咧就係一路即係游牧民族噶嘛，佢哋冇停低，所以佢哋好難種到一啲嘅土產。神就因為知道佢哋時間緊迫，又要走，就要避開嗰啲嘅追趕佢哋嘅敵人，所以咧神就喺佢哋嘅裏邊咧降下咗呢個嗎哪。嗎哪簡單啲嚟講係好似菇狀嘅食物，就好似我哋今日嘅菇狀嘅食物，喺食落去嘅時候咧係確實溫飽。神就話我降嗎哪俾你，表示咗神親自供應。但而家去到佢哋進入迦南地，神就話啦，今日你哋要自己努力嘅耕種，然後你可以得到地上嘅出產。咁呢個其實我哋會話咧，係表明咗基督徒啊，今日當我哋信咗耶穌，我哋唔可以擘大個口，神啊，你每個禮拜你都俾一篇道我聽，等我嘅生命咧能夠飽飽。唔係啊，我哋仲提醒弟兄姊妹咧，要讀經，要祈禱，而自己去學習追求長進。神嘅食物喺度嘅，喺聖經，但係如果你打唔開聖經，你又唔讀聖經，神嘅食物點樣能夠嚟到你嘅生命呢？所以我哋需要學習一個長進追求嘅生活。阿摩司書曾經喺第8章第11節咁講，佢話主耶和華說，日子將到，我必命饑荒降喺地上，人飢渴非因無餅，乾渴非因無水，係因為冇聽到耶和華嘅說話。冇錯，今日呢，我覺得我哋都好需要留意啊。自己之所以成日都話，我好唔夠啊，同埋我覺得自己咧好似聽極都唔明，唔係啊，係因為我哋冇咗個心，所以佢話冇聽，打開個心嚟聽，所以願意神都幫助你放低自己更多嘅主見，好好地信服嘅聽入神嘅說話。神教我咁，我就要學咁，
神教我要學習多啲憑信心走過唔好有一個不可能嘅，我咪學習咯，唔好覺得自己一定唔得，因為有神能夠。好啦，然後到最後，亦都係今日我哋要講嘅，就係唔單止佢哋要回想佢哋同神嗰個關係嘅建立，更加嘅就係佢哋要認清喺人生嘅路上邊打仗，佢哋要攻入迦南，佢哋係靠乜嘢咧？所以呢度咧就出現咗一個好奇特嘅晚上嘅景象，就係當約書亞佢安頓咗佢自己嘅營壘之後，佢自己突然間就喺夜裏邊，佢見到乜嘢啊？喂，約書亞靠近耶利哥嘅時候，當佢去視察究竟幾時可以打耶利哥嘅時候咧，佢舉目觀看，當望下嘅時候，不料有一個人手裏就拔出一把刀嚟，站喺佢面前，面對面站立。約書亞就到呢個人嘅裏邊，就問佢啦：喂，你究竟係嚟幫我哋啊，正話嚟打我哋嘅敵人啊？嗰個人不其然就答約書亞，佢話不是，我係嚟到要作耶和華軍隊嘅元帥。約書亞就俯伏喺地下拜佢說：我主有乜嘢吩咐僕人呢？而我軍隊嘅元帥就對約書亞講：把你腳上嘅鞋都脫下，因為你所站嘅地方係聖嘅。約書亞就照樣做。原來咧呢一個片段咧，正正係提醒我哋，今日我哋要為神作工係嘛，為神侍奉係嘛，為神要向前走係嘛無論你係話我靠住耶穌要好好地生活，我要靠住耶穌俾我能夠繼續有健康嚟去關心我嘅家人，呢啲都係好嘅。不過有一樣嘢你要記住，我哋信耶穌其實靠住聖靈，靠住聖經，靠住神嘅話語入門，我哋繼續要靠住佢。如果幾時我哋唔靠佢，就表示咗我哋自己做咗嗰個元帥，自己自把自為，用自己嘅經驗，用自己嘅睇法，用自己嘅脾氣嚟去行事，一定會禍。所以喺呢度我要問大家一個問題，喺人生裏邊，你有冇試過咩生活嘅片段，你係經歷到掙扎，就係話究竟我跟神好啊，或者我係用自己嘅方式好呢？好簡單當有機會我見到自己嘅仔一路成長嘅時候，我見到佢有段時間咧讀書讀得唔好，我就不其然嘅祈禱上帝，我不如加多啲補習仔俾佢啦，能夠加多啲嘢俾佢，我就俾多啲錢揾補習，係會嘅。不過第一樣嘢就係我求告主，我話主啊，呢個小朋友係屬你嘅，所以咧求你恩待佢，保守佢，幫助佢，倚靠神，將最重要做嘅嘢你交俾神，由耶穌帶領，咁耶穌先至可以係元帥帶領你打成呢場仗噶嘛。咁所以你發覺當約書亞佢聽完咗嗰番說話，聖經點講啊？第15節，元帥就話將你腳上嘅鞋脫下。原來脫鞋咧喺當時嘅習俗或者以色列人嘅風俗裏邊咧，表示脫鞋就係將自己嘅生命嘅主權放棄，自己去爭取連任，爭取尋求自己嘅方式。所以呢個唔係代表放棄自己，而係將自己我諗嘅嘢交俾耶穌，耶穌由你去驗證，耶穌由你去帶領。如果主呢個唔係你嘅意思，求你去阻止。咁原來約書亞就係用呢一個心意，佢脫鞋就表示咗神啊，如今我會聽你講，因為有你，我先至能夠有把握去帶領嗰200萬嘅以色列人打入迦南。所以神就話啦，你脫鞋啦。脫鞋嘅意思係表示咗而家你喺神嘅面前，站喺一個聖靈神嘅面前，你應該要學習去降服。原來咧喺基督徒裏邊，有人話最深學嘅功課咧，就一生唔係為奴，一生以耶穌基督為主，信服主，跟從主，效法主，同埋敬愛主。今日各位弟兄姊妹，你係咪一個肯軍隊嘅元帥面前，你放低自己嘅意志，
唔再靠自己嘅能力，唔再單單靠自己嘅經驗。你話神啊，如果你願意嘅，你用我嘅經驗，我就願意交俾你，你去侍奉你。如果你願意用我嘅才幹去服侍你嘅，我就交俾你，你幫助我。我冇自己，我唔再堅持自己，而係有你就勝似萬有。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啊！因為今日當我哋見到以色列人，佢哋南征北伐，佢哋要打入迦南地，其實從領袖開始都要學呢一個信服嘅功課，何況係我哋每一個屬神嘅子民呢？所以今日願意我哋喺呢一課裏邊學識，唔單止嘅係知道佢哋行割禮，唔單止嘅係佢哋過逾越節，更加嘅就係佢哋要降服喺耶穌嘅面前，降服喺神嘅面前，以致神帶領佢哋打入呢個迦南，有特別嘅方式。當佢哋去打耶利哥嘅時候，神用咗一個超乎佢哋想象嘅方式去帶領佢哋打一場唔需要動刀動槍嘅戰，但係就已經可以將成個城攞翻嚟。神幫助我哋啊，亦都幫助你。我哋願意神提醒保守。好，咁咧，我哋一齊做一個簡單嘅結束嘅祈禱，希望咧成為大家嘅幫助，好嘛？我哋一齊眯埋眼，係啦，係啦，眯埋眼，係啦，眯埋眼。我哋而家開始噶啦，眯埋眼。親愛嘅主耶穌基督，親愛嘅主，好多謝你，因為你係嗰個賜生命氣息嘅神。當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年紀咁上下，年紀大咗啦，我哋都發覺自己咧好多都不如人，但係主，你能夠仍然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動你嘅善工。我見到我哋當中有啲年紀大咗都好啦，但係佢仍然嘅都堅持嘅去信靠主，堅持嘅嚟去以主為榮，堅持嘅以耶穌基督成為佢嘅主宰，降服喺主嘅面前。求主就幫助我哋，唔單止我哋已經洗咗禮，唔單止咧我哋咧時時都喺主餐裏邊紀念主耶穌，我哋更加嘅嚟去紀念我哋每一日嘅行事，我哋都需要主帶領我哋。求主就保守我哋嘅心，讓我哋能夠心裏邊存住愛主、敬主同埋事主，讓我哋能夠喺人生嘅裏邊，即或繼續有好多唔同嘅爭戰，或者我哋經歷到好多嘅困難厄運嘅時候，我哋仍然高舉主耶穌，有主勝似萬有。願主你自己親切嘅幫助我哋啊，保守我哋呢個學習，讓我哋喺約書亞嘅身上睇到佢點樣除鞋，真係去將自己嘅主權交出。我哋同樣都學習將自己生命嘅主權交足，以你成為我哋嘅主。多謝主耶穌，我哋咁嘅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係啦，好，我哋阿門啦。咁咧，我哋希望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咧，都能夠即係經歷到主耶穌基督嘅保守同埋幫助，讓我哋咧能夠更加嘅睇到神真摯嘅幫助我哋。好，願神祝福大家。咁我哋今日課程到呢度為止啦，唔該晒。